知你同阿盧迪榮做過戲嘅，我睇到嘅。哦3年前啫，好似。喂，咁啊，你咧就喺度服務咗10年咧，其實你就好後生啫，好似細路哥咁而家嘅樣。係啊，我3歲就入行㗎啦嘛，咁啊6歲加入電視圈啊嘛。嗰陣我哋未出世。我嘅古仔同你又差唔多，琳琳姐。其實真係你做咗10年咧，嗰個感覺係點咧？如果真正嚟講咧，就即係初入電視咧就唔係幾慣啦，因為你知啦，電影界咧就好服侍㗎噃，咁有人斟茶啊，俾凳你坐啊，咁又請你埋位啊，咁初嚟到電視，哇！自己又拎好多嘢啊，成啦咁，但係做下咧就覺得咁樣嘅制度都係啱嘅，即係一個人咧應該要自己靠自己嘛，唔好靠人哋嘛。咁啊，如果好服侍啲咧，亦都唔拘嘅嚇。呢個即刻咁講啊！咁你喺咁10年裏邊咧，就演咗好多嘅劇集啊！咁有冇邊個印象深刻啲咁？如果話到我即係印象深刻嘅咧，就係嗰陣時嘅小李飛刀啦，係啦，即係最近重播咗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都係古裝嘅比較多啲。咁啊，好似江山美人啊，或者係同夏雨你都做過啦，嗬？做過，我同你做好多啦。我好記得江山美人啊，鳳姐好靚。鳳姐好靚啫，嗬？即係你係話林琳姐扮嘅鳳姐。仲有嗰陣時咁啊，差不多。豆豆啊咩嗰個咧？嗰個咧就係同阿盧 David 一齊做㗎啦。咁佢嗰陣時就即係可以講係第一次拍電視劇啦。我都係第一次拍電視劇，咁我哋當時咧就吸收咗好多即係其他人嘅意見啊，咁大家都合作得好開心咯，所以我中意拍電視。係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咧除咗你之外咧，盧 David 都做埋主持啦，你又做埋主持啦，咁唔該晒你啊，琳琳姐。唔該。咁嗰邊咧，盧 David 又做緊主持嘅職責，就要介紹有一個遊戲嘅玩法喎，唔該盧 David。好，咁啊，其實咧上班同阿豆豆啊、琳琳做劇嗰時都係非常之回味㗎嚇。